喂，貴妃，睇你頭又唔梳，粉又唔搽，又點留得住北齊王對你來戀讚？唉，彩霞，你知乜嘢啊？留佢又要走，唔留佢又要走嘅。我亦知道忘機人，誰望聖恩寵眷。不過最可憐係呢一對孖生兒女，永難得歡天顏啊！嘅就係將來，而我擔心嘅就係我哋嘅未來啦。我聞得不齊話係一個好犀利嘅女人，叫妒忌非常，而你而家同佢生咗一對兒女，所謂人哋就母憑子貴啦。我恐怕你哋冇啲難逃劫數啊！係啊，哎呀，咁點算呢？所謂死生有命，我都唔顧得咁多咯，只求保得我呢一雙兒女，哪管得花落花殘啊！哎呀，抱嗰雙仔女俾我錫下佢啦，白下啦！食個啖啦！一雙如意在娘懷抱，又怕他年無福見前啊！公歸國好，一點心上紅顏，寄去尋月落雁，一顆情深，因痴。
本玉銀河鋪，月歸還。等我路線嘅紫同榮個花要揮手令來監，引我進宮團。聖駕到，回避回避。主上，在呢個漫天風雪嘅時候，你仲嚟見我做乜嘢呢？聞得皇后親臨危閣，接你返駕北齊，你正好哀奏榮歸，何苦偏與我共赴離亂之慘啊？愛妃，朕想你，梗係想見你啦。愛妃啊，我哋今日見到面，你何必講埋啲咁傷懷嘅説話呢？我第日有機會，我同子同講，佢恩準我帶你母子還家。主上，呢個薄命人仲邊處有咁好機會呢？有，唉，以一個關於那手摧花嘅皇後，豈容我母子同返北齊呢？你翻去吧啦，主上，我總料到一再恩情，盡於此時今晚啊！貴妃，孤王都唔想聽你講埋咁多無謂嘅説話啦。大家喜，大家開心，你笑下，我就笑下，咁咪好咯。你知道個多情祭主，為幫你美人一笑，我而家輕叩官還啊！唉。今時歐之鳳凰針，此際堪憐鴛鴦心，須知離我千宵後，行眼淚珠中還。心悔一再恩情同薄感，而草種後，只認得木送鬼殺馬那城專為嘆我胡花無力量，掩面暗收殘下聽花落蝶兒還。雲拿雞，黃牙松，雷勢煙枝，迷淚眼，昔日馬
看見你玉碎豬眼。好啦，代姑為你塗脂粉，重梳寶髻簪，願見名花開燦爛啊！嗱，妃子埋嚟，過去同姑王同你梳個靚髻嚇，壓嚟。扶滾桃之香滿身，在梳妝見玉容淡淡，今日愛花令人黯淡。我亦覺得玉容漸生生，花落別倚還。你知你為情為愛，我悲一分散，偷見我哋別離難。花落道端題，分離樹慘淡啊！分梳都未必逢結還，我呢個多情帝主都可以護紅顏，帝後雖無情人兇猛啊！我願酬以金陵相贈，佢決不把令你花落啊，花殘啊！佢愛其母，不會欺幼兒。留我解下呢對碧玉連環，以表個心情無限妃子，嗱，呢對玉環你分開俾佢兩兄妹身上戴，如果佢男你兩姑，你哋兩母子嘅，我一定唔肯過去㗎。朝陽有命勸我歸還啊！故而吹花嫌細花光為貴，神不平後郭帆參見皇上啊！免禮。不平後，你何以不在宮闈？快啲奏明真相啊！主上，我聞得北平侯怪娘娘重信，莫不是佢奉命將我摧殘？微臣為保護娘娘鳳駕，我已經周處偵查，先而家先向皇上請安。
皇后知道你梗係樂而忘返啦。乜你講話啊？不平候，你知道我今日你知唔知啊？你今日得心得信盡，全賴孤王一手造成，你一定要今日報我嘅恩喎！報恩報咩恩啊？微臣係受你恩惠，但係我都恨唔到血草含還啊！我係卿家，你既然知道想報恩，嗱，我而家已經產下一對孖生兄妹，但係你知啊，皇後，妒專成醋，驚佢辣手摧花。嗱，一陣間你同皇後講幾句好話，咁我就會多謝你，同埋第日統重有賞啊！唉，倘得平北侯為我先容雪項，自當英靈一拜，以謝你恩重如山。不小人接福接福，朝陽上有催花煙，微臣一語便可渡難關。係非你一拜，我折墮微臣，報恩此事我酬肝膽啊！皇后到，皇后到，皇后到。哎呀，皇后到嚟啦，主上。係，皇后、貴妃，你唔使驚嚇，我就出去及一及佢哋，睇下佢哋飲乜嘢，我會去量量稟報。你喺度啊，走啊！妃子，我諗佢咧都係會報我哋嘅恩嘅，你唔使咁傷心，唔使咁驚。嗱，皇后係好聽佢話㗎，佢話乜就乜。我諗皇后聽佢之後，會對我倆海量汪涵啊！一生都如善多，喜容主上嘅別戀紅少女藏多，我嘅翠花兒關。西飯參見靚靚啊！平北侯，我嘅明嚟偵察嗰隻狐狸，事睇如何？你快些白奏明一旦。娘娘啊，我隻狐狸精，只係佢生得花容月貌，而家聽講佢同主上要生埋對孖仔孖女，而家佢就叫我同你疏通下，等佢哋兩個翻去宮闈喎。我知道嘅，但我查得啊，嗰個貴妃娘娘原來佢係魏氏雄嘅妹噃，為咗佢一試去對你忠唔忠心咧，嗱，我諗到條妙計，你咧一陣間你詐低話勞軍，叫主上使開主上，然後我哋就可以為所欲為，我哋可以主翠把紅攀啊！好計咧！卿家你果然妙計，快隨哀家進去啦！好啊，你就啦。知道你今日咁錯當嚟到啊！嗱，你唔好嬲住嚇，我叫人攞支端椅嚟俾皇后坐。你建議啦，我幫你決先。孤王咧今日你知道我收埋個女喺度住㗎啦。不過你知啦，兩公婆我而家唔錯都錯咗啦。你不如我叫佢奉上香茶希望你梗係開恩，準許俾我同佢一齊返國啦。娘娘你本是天下無疑，決不會難容一女子，願把香茶奉上，求恕此莫名紅顏。
去咯，啦，乖啦乖啦。請飲茶啦。魏妃，我唔怪你。梁妃都話唔怪你咯。歷朝中水哥底我不是三宮六院，齊公來多你一個可憐妃嬪，亦等閒啊！主上啊，我容立妾，哦，好啊，因盡佢位列公曹，你真係理解聞得佢以嬌兒早下誕。好啊，子龍啊，佢為姑產下對孖生女兒，請准許佢母女兩人同我共返國返好啦。啊，知娘娘。咪住，啊，主上，你唔能夠為咗立妃不和勞君，至令到三軍感嘆噃。係咯，主上，你雖然一戰平咗魏國啊，託啲啊主上嘅鴻福，但係三軍炮尾，你都要打賞啊，氹佢開心識啊嘛。嗱，而家皇后都已經仁慈咯，準你兩仔女翻國咯，咁你應該出去我同你出去勞下軍，係嘛？等軍民都歡喜一下咧。主上，既然皇后恩准我母子同歸，你快勞軍便是軍心渙散啊！主上，魏妃佢身世可憐，性情軟熟，哀家視之如姊妹啊！你往勞軍之後，即命平不後回來接駕，哀家與魏妃聯袂而返啊！好啊！誰說梓潼皆善道，一枝立草起龍顏。我忙把聖駕去勞軍，卿家你換家隨我，然後再接娘娘返把啦。我哋行啦，西飯跟住我嚟。魏妃，你替主上產下一雙孖生兒女，都有莫大之功。哀家自當視同己出，你快抱佢兄妹出來，好待哀家過眼啊！哦，娘娘啊，只聽得你視同己出呢四個字，使我一年來雲愁盡數，今晚重見歡顏啊！彩霞，快啲同阿俊叔抱嗰對孖生兒女出嚟，俾阿娘娘睇下啦！阿娘娘啊，我先頭睇阿魏妃個樣，我睇佢都好奸啊，少女藏刀啊！你都要及早防範噃。係咯，我睇佢斬眉弄眼同嗰個西飯，佢哋真係都有警講啊！聽其言，心驚震啊！怎能挽救親生為救小兒女？龍言虛，娘娘愛我真誠，你哋切勿好人當賊把嚇。彩霞，我以後都唔准你亂講説話，快將碧玉簪、玉連環佩戴響呢佢個兄妹身上啦！哎呀，快啲啦，快啲入去執拾行裝，同返北齊，不得違令。我去啦，我同阿彩啊去啦。花林。
已臨頭，言之時凄慘。原來不齊後，要隨根將草斬。少女實藏刀，定下陰謀將骨肉來拆散。精嘅你就快啲逃生，否則都定難逃大限，逃大限啊！喂，你快啲準備啦，我走啦！哎呀！齊後兇殘求總管救王兒，我便感恩無限好啦，愛心情重報紅顏，遠走高飛。無奈見佢母子兩人逼離分散啊！你睇到眼啊！唉，罷了王兒哎呀，仲喊乜嘢啊，貴妃？唉，我早知如此，都睇出齊後嘅少女藏奸啊！哎呀，你快逃亡，又免至犧牲一旦啊！唉，我唔走得嘅你彩霞，若果你救主有心，就快抱公主逃亡。我雖死，亦能閉眼。王子佢已經交咗俾阿慕容總管抱走㗎啦。他連兄妹相會，傳埋一對碧玉連環啊！追兵不久來臨啊！你快由後宮出走，逃離禍患。哎呀，冇負我託孤之意，快離此虎穴龍潭啦！託孤重任我承擔，娘娘你唔使擔心，大別一聲，我無怠慢吧，我行先啦。死別於離，心念離巢顏啊！我生生死死無記擔，只望用盡養育兒男，雪恨報仇為交飯啊！永記你良比仇心似海。唉，你更見否我受過絲滑含酸淚，行起與天離巢，我亦思而無憾。
隨根，使我小族開眼，回頭望，不見葉兒藍，我欲取根將草斬。娘娘不好，不知誰人把消息走漏，一雙葉總已被人帶離此間啦。娘娘，不好啦！主上佢御駕勞軍，不幸龍歸滄海，難逃大限啊！此事當真啊？果然，當真果然。神當護駕回還嚟睇相啊！嚟算啦命，最好請問錢情。喂，你就夠精，我零舍花費，包省鏡，我中招牌，你哋咪話我條命生得正。係你哋嚟咧嚟算我命咧，我好靚啊！喂，嗰位朋友過嚟算下命咧。喂，劉文婆。喂，點啊？點解今日唔見咗你個生招牌啊？你想好生意咧，就應該帶埋你個女嚟檔口啦，最低限度啊！你真係冇心嚟。我都會幫襯翻至啩啦，係咯，冇錯啦，個生招牌唔響樹喎，鬼幫襯你咩？就算你靚啊，都話你唔靚啦。係即係俾你呢班啊整得白鼻哥專喺度摳摳索索，見到靚女眼光光。啊，劉文婆，而家係你靠低我哋咯噃嚇。好，等我周圍唱衰你，話你咧點紅點綠，等你冇人幫襯。嗰陣啊，你就算真係好嘅靚唔靚啊，走嘅靚，我哋去唱衰你至得。你哋唱衰我，你好走咯喎！等冇人幫襯你，你唔幫襯走，走啊！聽我叫你走啊！哎呀，俾我條白鼻哥激到我眼啤啤，都冇晒行啊！世界確難撈啊！呢班慘落嘅笑臉我都心存懷念其實嗰班狂牙工係想索油回想以前我一晚我心中淋漓浮明。
貴妃就我義音龍我在江湖人跡，以體上為命，記住條血海心受我收人嘅名聲，可憐鳳憐佢，身為公主，我都未敢對佢言難明，僅以一生相稱。電影一陣陣寒氣，即係乜？哎呀，好似染賴咗嘢，染病添喎。唉，閒話休提啦。而家入以黃昏睇佢哋都係收檔啦。個衰女兒生又話幫我哋收檔嘅，點解仲未嚟嘅呢嚇？兒生，個兒生女去咗邊呢嚇？梗係掛住溝仔啦咁咪都唔嚟。我與情郎今約定，更加高兩生相印，只盼佢係隻成，還是我仲有一位情郎，雙雙心暗傾，究竟我欲嫁誰人？我自己都未明。咁你衰嘢啊！佢兩人一般英俊一樣對我痴情一個係貴界皇孫，一個係趙國才郎，難怪我把心唔定哎呀，咪啦，我叫阿姨媽同我簽翻支姻緣掛至得。拜見阿姨媽。哎呀，睇你衰樣啊！叫你去煮飯又唔煮飯，叫你嚟幫我收檔又唔收檔，你想點啊？哎呀，我老實問下你一聲啊，姨媽。你教我嗰啲嘢使唔使得㗎？點解我自己簽嗰支姻緣掛，簽來簽去都唔嚟嘅？你唔好叫我姨媽，你叫我大姨媽，知未？衰點啊？睇你啊，10月芥菜起晒心㗎。哎呀，學嘢啊嘛，邊個嚟抽秤你啫？你都知啦，我識咗個2個哥仔，都唔知嫁邊個好。唔該，你為我指點下前程啦。指點要收錢㗎喎。喂，你有幾錢俾我先？嗱，識唔識食我嘅，着我嘅？講你出嚟啦！你個衰人正一喺陸雲聽。係你得我心勁啊！我望你點識啊？你真不應廢話巴領叫，仲慘過又應。咁就實在係本應啦，乜你咁熟悉啊？我對你好尊重，所以就問分明。你無謂啦，想嫁咗出去揾人來定下情。哎呀，我點解唔嫁得㗎？我都18歲半啦。卜卜脆啦！梗係啦。哎呀，我怕咗你啦，我同你收檔啦，咪區。唉，今次唔該你為客自理啦，因為姓趙嗰位哥仔約咗我去談情。拍拖連帶肚餓都好閒只所謂愛情神愛情偉大啦！今餐你食埋我嗰份都得啦，姨媽。你即係叫姨媽食自己咯喎！梗係啦！呀，你個鐵嘴雞，激到我，咪叫我從細就養壞你咩？中晒你啊！鐵嘴雞，我真係見到咧，我好想喊啊！唉，唔
嗱，你唔好喊啦，姨媽，你我怕咗你啦，我哎怕咗你啦。哎哎呀，至多我同你收翻個檔，同你翻屋企，然後再係會情人咁啊乖啦啊！係咯唉，最怕見到你傷心嘅情景啊！係咯，咁先至係孝義嘅外甥女啊嘛。嗱，你咪話姨媽沉氣啊，我食得上你好，啊揀得好，咁我又有得安我茶飯食啊。但係喎，你唔好只係貪圖虛榮喎。哎呀，得啦得啦，你放心啦，姨媽。咁啊放心啦。我替你先行收拾，重返家庭係啦，啊！食飯食飯。因為你隻黃族腳不消蹄，我扶你回家腳正啊！誒，攞埋支掛章俾我。係啦係啦，同你翻入去啦，同你翻入去啦，行啦行啦。暗裏混跡在民間，實有驕人本領。我原是趙華邦嘅王子，何以在異國飄零？可恨不齊當日把魏邦來吞蝦平，所以我身為間諜。這裏又為命，解後文拿女鳳蓮，佢同我同把鴛鴦定，鳳蓮佢係鳳門碧玉，性格軟玉可收花。我以為愛情為最大，佢不知我係小低公子哥兒。我久於心養育人，好等我今日去會佳人至得。咦，乜唔見人啦嚇？去咗邊啦嚇？基樓為伴家，我暗陪公子不敵情深啊！即凡個貴界皇孫，與處都係如影啦。誒，行咁快啦，公子，等埋我啦。劍秋，我已經吩咐你喺人嘅面前唔好提到個儲君啊嘛，咁你又唔記得啦？唉，好在而家冇人咋，如果俾人聽見，發現咗我哋嘅身份啊，咁啊情況危險啊！係公主，我知道㗎啦，係一時口疏疏啫。喂，我睇下鳳蓮好似好 like 你咁樣喎，好似你有啲心事喎。喂，不過咧，你知我哋而家擔呢種間諜嘅任務啊，不可以與人談情説愛㗎。係，我知啦，我通書睇到老啦，貓唔食魚咩？睇見你嘅。雖然我哋任務在身，掩文耳目，但我專登同佢談情，唔好俾人懷疑我哋啊嘛。係啦。咦，梁婷對面好似有嗰條個女人影喎，你不如我哋去梁婷睇下係唔係阿鳳蓮啦，好唔好啊？我哋行去啦，行啦，行啦。我義良實太唔熟性真高興，叫佢輕輕
趙公子叫我金龍啊嘛，乜你咁耐都唔記得咩？我就教你叫我金龍㗎，你今次先嚟，我嫌你失約添。點會呢？佢又唔會失約嘅。我見了啊，我叫你溫情真可敬。哇！好似仙女下凡咁靚。哥你何須保障，使我若不聲情冇假話你嘅。真係會講説話。我對你呀傾心，希望佳人心感領。我輸有得話靚啊！哎呀，我係卑微嘅下女，未敢與公子説我談情歸之如船配嘅。咪咁傻啦，鳳蓮，杯你嚟則天那生，傾歌傾情。只望我一見你面心中情，野火珠純，離多錢驚。有陣秋波橫送都使我魂不心靈朋友貴賤的本等閒。我作客異鄉都希望叫你把我安慰下嘅啫。係咯，公子情深以金陵為之贈，如此痴情，你應感謝我哋公子嘅多情啊！三生石上早把姻緣定，鴛鴦抱來早已留名聲啊！你哋兩個走唔甩㗎啦！點啊？你啊真係識講嘢啊，拍檔。唉，佢求我共結雙星，痴心樹可敬，呢位趙公子太多情。你知我多情咩？為是我另有情郎，未及把冤盟定，真是難於取捨，不敢默恨呢情，君你若是求婚，請向我兒娘，行兒黃蓮，你唔使敷衍我啦，我知你另有情郎，不肯把姻緣定啊！我個推説姨媽就來奔命，痴心如我，有邊個可咁多情？嗱，試問你嗰位殘郎，又感覺我嘅風流性啊，見你及早選擇，免使我長困收成啊！唉，呢段三國愛啊，何本溺情河啊？須知道選婚一定要個好夫婿啊！係啦，冇錯啦。雖有何嘗不是公兒哥子，堪稱文武更相傳啊！喂，鳳蓮啊，你選好嘅夫郎，要揾到個好嘅丈夫，難揾到我嘅同窗咁優勝啊！哦，咁睇落咧阿玉龍哥咧
又冇佢咁靚仔嘅。佢最低限度咧，靚就靚在嗰棚假哨牙啊嘛。而且姨媽咧又唔歡喜佢，唔歡喜阿玉龍哥嘅，因為佢阿爹啊係齊國嘅官，姨媽實行唔啱噶啦，啊都係揀呢個河喎。眼前人似林峰玉樹，待我把婚事應承啊！應承我咯，好啦，應承下。哎呀，收答答，怎能當面答覆佢嘅求婚？哥啊，唔該你另面埋牆。另埋牆，我隻力。哎呀，冚親啊！哎呀，點算呢？唉，我唔係嗌你冚頭埋牆，嗌你另面埋牆啫嘛。哎呀，我叫你另面埋牆。哎呀，去個涼亭嗰邊啊，我才對你言明啊，究竟啊！喂，又好似唔啱喎！你叫我另面埋牆，咁我書友阿劍秋咧唔使擰啊？梗係要你一齊擰啦！一齊擰，我對住我點好意思講嘅啫，一齊擰。我唔睇你，你放心嚇。唉，禁軍相愛嘛，白頭定，先向姨媽請命。雖知背面就冇得傾啊！一於轉身見那輕輕，一心一意為妹誓赤誠。須知定分向義良話聲，應該向他以良貴情，無分壓人，我向老人望佢答應好啦。你我將心定，當然嘅家園讓幫得富榮。你實太痴情啊，多情啊，因緣成就難道我會否貿然？我借你應承，與叫你共效同命。你追成應，有緣共分，你幾日過文定？今生今世良緣能結成。唔會，好啊，係蒙嬌一落，幸蜜熱戀怡情。好啦，明日我拜訪你義良，把禮金來下聘，係啦。嗱。一言為定㗎啦，鳳年。係啦，你唔好反悔啊！記得啦，唔好帶梳蕉嚟啊！梗係唔會啦，至低限度啊，我姨媽好中意啊，臘鴨尾㗎嚇，帶嚟啦嚇。好啦，記得一言為定啦，乜嘢都好啦，攞啲嚟啦，一言為定啦。喂，老友嗱，你就搞掂晒啦，你就安樂啦，玉人一落千金重啊！縱不情花成愛歌，將平不中希望迎啊！千金落只不易，愛是無情女性。唉，咁就安樂晒啦，會有玉龍一落金啊，千金把良緣撮合喜盈盈啊，去，歸去速備禮儀，祝壽書友你情長得勝啊！哎呀，分別不連係啦，我而家名花有主啦，等一陣啊，玉龍哥你見我點算呢？哎呀，咪啦！不如我周圍行下，想個辦法你擺脱佢至得啦。好啦，玉龍哥。係，分別不連宮花艷，尊榮都未可買愛情。今宵天約會伊人，
誰知我此時嘅心境？唉，不顧亂啊，又話約我嚟，點解又唔見人嘅？最衰咧，成日俾嗰個群主冤住，又話我又話失約，想推佢又推唔掂。唉，而家靜悄悄走出嚟，咦，鳳蓮咧嚇？咦，涼亭嗰度，唉，坐先得啦，走到多身興，唉。啊，鳳蓮，係咪鳳蓮啊？咦，鳳蓮揾我喎！啊，唔得，我擰轉身撚翻佢先得。玉龍哥，哎呀，我真係唔明白你㗎啦！以我郡主尊榮，你唔應該冷落我㗎。你記唔記得？你知得到太后嘅賞識，都全靠我阿爹嘅提攜。你阿爹亦靠我父為保薦為官，你應該將我嘅痴心鑑領啊！君主，你提攜我，你愛護我，好感激你。不過公還公，私還私喎。我之所以得太后賞識，全憑我嘅奪經世文章。我一篇呢個平亂賦啊，而家個個都話我叻。原唔係我有以馬之才，又得能文章有價呢嚇。雖然你阿爹繁忙提拔我，但我同你都係啱嘅，大家身份懸殊。你恕我哋接受你嘅恩情啊！切，愛情又點能夠講階級㗎，龍哥？君有好才華，竟發風流色，名士風流當自明，無分貴賤是愛情。我對才人是尊敬，只為憐才有意，你莫負我痴情一篇平萬賦，定國安邦。若非我賞識才華，你只認得文章真名咋？這個好有名尊榮嘅郡主，氣得我忍氣吞聲啊！好啦，無論我假意周旋，請郡主先回，自有把你恩情感明。郡主啊，我而家趕住去揾咗個朋友，我唔得閒陪你傾啊！第先傾過好唔好啊？請啊嚇！我得閒陪你噃，龍哥。我有日人啊嘛。龍哥，你嘅朋友啊，都即係我嘅朋友啫。咁你介紹我識佢啦，你行一步我就跟你一步。哎呀，龍哥啊，龍哥，乜你咁耐至嚟㗎？哎呀，難為我秋水望穿，至今才見過郎中影啊！咦，乜佢同阿龍哥咁好嘅？梗係情敵嚟頂啊！阿龍哥啊，呢個係咩人嚟㗎？你講個朋友啊，就係佢啦！你講嗰個係咪啊？呢啲咁嘅女仔啊，你都好同佢做朋友嘅。唔係啊，你睇下佢啊，周身冤氣咁，不如我哋唔好理佢啦，我哋去嗰邊行下，我哋一路行一路説愛談情啊！一場相識嗱，郡主啦，等我先介紹佢俾你識。嗱，呢位咧就我成日講嗰個鳳蓮妹啦，鳳蓮妹佢真係一個賢淑女人嚟㗎。嗱，我鳳蓮妹我介紹你啦，呢個咧就係郭秋霞，佢係郭世蕃嘅女啊，秋帆公主啊，親啊，文烈翻王，好人好事，並周圍都知道佢嘅老豆巴閉嘅。哎呀，郭世蕃之女，哎呀，咁咪即係我殺母嘅仇人之女，好等我故意戲弄下佢至得。哦，原來呢位係秋霞郡主唄。哎呀，秋霞郡主又嚟。阿龍哥啊，時常都聽見你話富貴似浮雲，而家
我想請教下你啦。你話愛情好啊，抑或富貴好呢？相信你多才飽學，當為我解説分明啊！哦，咁啊，好同唔好咁好難稱嘅喎，真係好難分喎。咁就當然係富貴功名好啦。哎呀，我就話愛情好啦。笑話，你有咩資格同我哋阿龍哥講愛談情啊？依家你算係單打我咯噃，哼，可笑死啊！點啊？殺雞，居然冷嘅寒熱風，冒犯我呢個君主尊阿榮，就算講愛情，都要我對門燈，豈容你含沙射影？玉龍哥有好嘅文章，前情如感受，你點配同佢説愛談情？你係民間女，佢係我嘅情郎，你想奪愛還多，恐你好夢都終成泡影啊！哎呀，龍哥啊，佢鬧我喎，有咩理由至得㗎？你哋兩個唔好針鋒相對啦，唉，我估你兩個大啦。啊，佢都冇道理嘅，你仲幫住佢，你同我講過啲嘢，你唔記得㗎啦？講過啊！你記否郎情和妾愛？記否我倆有嗰般情啊？哎呀，原來你同佢咁好㗎！阿龍哥，你真係激死我！我哋意合有情談喎，又話共把良緣的真嘅龍哥，應知愛情啊無分貴與賤。怕乜君主有尊榮啊！我要決意戲弄秋夏。哎呀，君啊，你若果有心，我已與你將婚盟定啊！好唔好先？你話俾佢聽啦，阿玉，我同你定。你係咪中意佢啊？使乜講啊？你講啊！本愛鳳年諧於女，無論目前未敢對説分明。啊！又怕死啦你真係。群主啊，我與你貴賤懸殊，你又何必如斯可成啊？人前受辱發雷霆，咬碎銀牙，讓我父王不明啊！玉龍，如果你係同佢好嘅，我就唔肯過你，你諗過至好啊！唔好，收下。好笑啊！哎呀，我氣到佢走啦，激到佢死啊！你就笑得過啦，鳳蓮。唉，難為我啫。難為你乜嘢啊？你假假地，佢都係我 boss 嘅個女啊嘛。人身為鳳主我都唔係話怕佢啊，不過係佢父親猛人嚟㗎嘛，權操身殺。如果有乜嘢差池咯喎，咁我哋叫我而家都唔知你係攞景定贈慶嘅。哦，而家你話我得罪你個愛人咁話咯噃，咁使唔使我拉我去啊？跪地向佢認錯啊？哦，原來你咁怕佢嘅，難講啊，佢係君主唄。阿鳳蓮呢，你啊真係有眼無珠啦！你唔好命啊！鬼叫你係一個民間嘅女咩？點配得與呢位公主説愛談情啊！哎呀，原來你係趨炎附勢嘅，我識錯咗你啦！我識錯咗你啦！哎呀，你唔好咁薄皮啊！咁薄皮個客，鳳蓮，你
千祈唔好誤會啊！但願我兄兄，莫作無了行徑，我不是吹電故世，無虛榮。神女佢有心，求分情，怎奈相望無夢，去自作多情。我決不向權貴低頭，但願我倆情久永，好嗎？哦，你把口就梗係咁講啦，我點知你個心點㗎？哎呀，認真話值得考慮下至得啦。仲要考慮乜嘢咧？我梗係要諗下清楚先啦。趙郎愛我就無虛偽，玉郎有個痴情郡主，難以係戚性㗎。佢圖富貴，戀虛榮，我心許趙郎，莫是成還應小龍，我真係好愛你㗎，連古洞把口講啊嘛。係啊，真係係啦。咦？不如再咦？不如我白衝上嚟咩？我好開心，我就好高興。周圍的韻仔就理中影，因為一篇平蠻賦，太後就賞識你嘅才華，船堪勁，許為盛世才，稱讚你好本領，下旨封你做契仔啊！呢次就行到腳趾尾，你做咗殿下爺，阿爹都好高興，快啲上前去謝恩，同埋你外父對你講恩情啊！唉，阿爹，呢個消息一早已經知道啦。以我文章才學啊，魏震四海。嗱，唔該介紹呢位你添。嗱，呢位咧魏小姐，你啲鳳門碧玉，其實我成日同你講個女仔就係佢啦。希望爹你俾我同佢鴛鴦同名啊！嚇？呢個？哦，原來你平日講嗰個足語一樣就係呢個係嘛？啊，個姑娘仔唔錯啊，珠圓玉潤啊，咦？但係點都好似好唔睇到佢又好過喎，好過笨豬喎啊！而家呢啲後生仔啊，審美眼光天淵之別嘅。好啊，你滿意阿爹都滿意啦。但係你而家身為乾殿下嘅咯喎，咁你身價唔同㗎啦嘛。呢段婚姻你諗下，我哋門當戶對，不如咁咧，你翻去問下你嘅乾母后。睇佢贊成唔贊成啦！哦，玉龍哥啊，你榮封乾殿下，哎呀，真係可喜可賀咯！呢篇文章啊，咁就越得人尊敬啦。豐田，我雖然做咗乾殿下咋，哇，咁就好啦嗱，你啊第日就乾殿下嘅皇嘅太嘅夫人同即係貴妃夫人嘅，唉，咁你而家應唔應承我啫？哦，咁啊，咁我又要諗一諗喎。哎，為着保母仇啊，不要犧牲情愛，不是我貪慕虛榮啊。金杯悔約背舊盟，決意手人啊，哥啊！何幸與你同把關追榮啊！好啦，我應承你啦。啊，真係天都光晒。咧，我哋有情人啊成眷屬，
今晚聯歡和鳴啊！有啲事我忙拜別上金鑾，攞返我契媽先。妹啊，你亦回家向高堂稟命，好嘛？哦，係好啊好啊，夫婦照郎金力家，誰憐我破碎失馬力？昨日即拜堂，好目未孩碧血染，正是賭運嘅新郎，遍體傷痕不忍見。趙太子樹氣染，一路為紅顏，欲把名花佔。倘若識干戈，聲名雖把紅顏獻。殿下為保江山與美人，背城求一戰，兵敗負相會。我準備原雙為奉獻，戰鼓實驚心，立出宮位睇一片睇一片。而家啲藥都未煲好，等我出去探下消息至得。乜你啊，秋霞？我真係發緊夢啊！你見點啊？發緊夢，同人哋同兵哥交接，已經醒嚟點解又唔見咗阿鳳蓮妹咧？你係咪身陷危城啊？鳳蓮？殿下爺，鳳蓮，你唔係鳳蓮咩？殿下爺，你係秋霞。我聞得你做嘢苦戰趙兵，你殺得傷痕遍體啊！我而得來慰問。真係陰公咯！枉費你待阿鳳蓮佢咁好，點解佢睇都唔睇下你啊？如果係我做咗佢嗰份我應該衣不解帶咁侍奉在你身邊啊！鳳蓮係點解鳳蓮都唔喺身邊睇住我咧？鳳蓮，到底去咗邊可能佢一陣行開一陣嘅啫。鳳蓮快啲翻嚟啊！鳳蓮。鳳蓮咧去咗邊啊？你放心啦，殿下。雖然你戰而初敗，行得三軍用命，我負有誓死守土，但係趙太子佢聲明要把鳳蓮獻出，否則就開焚玉石，誓要奪取鳳蓮啊！
我揾鳳蓮啊，鳳蓮！唉，恨金龍欺人太甚，佢奪我愛招禪啊！鳳蓮，唉，冤夢你能圓啊！變情給我又要再臨火線啊！鳳蓮咧，鳳蓮去邊？君莫恨啊，天空急虛而波縱，此世我見有年。情匹夫之用啦，你等我扶你埋去休養下先啦。鳳蓮啊，咪要鳳蓮啊！等我出去聽下消息先，等陣時再嚟睇下你嚇。嗱，你唞下先啦噃。鳳蓮啊，好辛苦啊，周鳳蓮。鳳蓮，要你時你又唔喺度，鳳蓮。鳳蓮去邊？好夢未孩，連血眼，冇仇未報，苦夢連。愛戰還痛流亡，何似覓得在生路邊？辛苦啊，鳳蓮！哎呀，你見點啊，殿下？哎呀！啲藥咧都怕得啦，等我斟咗嚟攤毒俾你飲下。鳳蓮，你翻咗嚟啦！唉，好心你，成日都唔見你，越叫你啊越走。我哋雖然堂拜過，但係呢未曾洞房，夫妻名分都虛無往有。你而家都係我老婆，你唔好去咁遠啊！你唔好離開我啊，鳳蓮！我而家離開你咩？我同你揾太醫啫嘛，真係好心唔得好報啦！係我對住你，咁啊就可以不治而全噶嘛。鳳蓮啊，鳳蓮到咗呢個時候，點解梗係對我冷淡咁嘅態度嚟對我？你知我一個傷者。我人就傷，個心就傷，佢係需要精神嘅安慰嘅。唉，講下講個心就卜卜跳。唉，點知道病仲係藥石無療。唉，估唔到我心愛情人仲係對我咁冷淡討厭嘅。哎呀，你覺得我好討厭你咩？哎呀，殿下，你誤會咗啦！啊，你承認啊，我嘅心情咧係有多少唔好？如果我對你討厭嘅，又點會嫁俾你啊？其實啦，我內心對你有無限嘅悲酸啊！除非你咪話我多口話你啦，你咁做法又係過火啲嘅。
年太我乜太依沉我，呢件係對我淺愛輕憐。君主啊，你又何必多言？話鳳年對我唔係痴心一片啊！眼見此仇人之淚，何竟挑撥心存？佢圖奪愛，我欲報冇仇，恨我未嘗自願。嗰碗藥都怕啱飲啦，飲咗佢先啦苦嘅。哎呀，都唔知啱唔啱飲嘅。你嗌我飲咪飲啦，飲咪飲。本來為妻子都應該要親嘗湯藥嘅，唔係話賣面光啊！我好關心你嘅殿下，或者儲妃佢嫌苦，就唔敢試都未定啦。等我試下，睇下啱唔啱飲啦嚇。你試啊！哎呀，乜有毒嘅嚇？我就咁寫晒啲藥，咦？點解咁㗎？火衝天，火衝天啊！火衝天！哎呀，整到我周身足晒，呢個賤人真係要罵你一句先啦！罵賤人，你真陰險，竟將我毒來，你將我雙龍泉，真係卑鄙！佢私手段啊，對你之心可盡見，可盡見。哎呀呀！鳳年，我與你有何仇何怨？你講。是誰下了砒霜廢團？無言一問句天，要問你先，是誰開接身馬雲端？講真相，可不似我神態你心有失去情郎，盡可見。有罪啊欠，因你乜想你龍殺機，我亂了當初。喺你人面獸心，如今你殺夫最難饒恕。枉我一片情深一片啊，估到美人如蛇蝎，你竟把我命喪黃泉。點解你咁㗎？我爭炮眼，我安龍泉啊！誓把你個負心人殺入鬼門關內見，我要殺佢！做乜嘢要劏人？做乜劏女人？做乜叫劏人啫？殺到我手都軟啦！天下爺啊，你唔好塊面都圓彈咁㗎！唉，我個外甥女啊，鳳年啊，佢係真係都好中意你嘅，所以話你阿郡主袖手旁觀，咁你笑啊嗱，做咩笑？笑起啦！哎呀，如果你殺你同阿鳳年耍花槍都殺得咁牙煙㗎！飛來橫禍，令人那悲。一讚元帥將夫言，君主上湯藥，禍起在眼前。多地史
紅玉石，嗰個我係叫冤枉喎，三江水都洗唔清啦。咁你即係話我嘅兒生女下毒個咯？我叫你問下個良心㗎嘛。嘿，豈用交變最難搖，兩段揮手一刀，不及黃泉相見。殺你！殺你！哎呀！品賞殿下爺，戰情實危險啊！趙柱君佢操勝券，攻陷了北門，軍民都難應戰啊！太后欲蒙塵，殿下你哋快啲自己來打算啦！唉，你快定夫王去再探軍情，快去！唉，搞成咁啊！聽將軍急我之傳，先推趙兵，後不趙人啊，來血錢！哎，你等我去。哎呀，弊啦，唔知我媽會點咧？哎呀，翻去睇下佢先得。大禍偃然未及早離宮院，既不可復收。高飛走快啲啊！若然趙兵到啊，嗰陣就難脱險啦！鳳蓮，用打破出生天，付出兒亮堂劍啊！哦，哪裏走？哪裏呀走？嘿，齊公，作齊公開殺戒，雞犬啊難啊傳，勞發衝官，我要找鳳蓮去計啊算。鳳蓮喺邊度？鳳蓮呢？咦？呢個咪鳳蓮？鳳蓮呢兩個字我而家唔夠膽叫你啦，我即係叫你做齊飛，啱啦，齊飛夫，你而家別來無恙啊嘛！1個月前，我呢個情場敗將，你又唔騷我啦，今日估唔到同小王會面啊咧！哎呀，乜佢咁㗎？原來佢先係正式太子喎！哎呀，佢死啊死唔去喎！哎呀，儲君以前嘅嘢，皇長腳不消提啦，大家唔好計咁多嚇，大家打平你又唔啱，我又唔啱，而家你哋大家都見到面咯，總算有緣啦！你行開，你個黃面婆鳳蓮啊，我一生人最愛嘅鳳蓮，你記得啩？你唔會失憶㗎，你明明一個傳許下我嘅婚姻，但你又同干殿下結婚我曾經當日講過，你兩結婚之時，我會前來恭賀。今晚我闖進齊宮，為你兩個賀你啊，而我親到此地啊！鳳蓮你答啦，你講啦，鳳蓮你講啦。你講唔出咧，哼！睇你都係跑啦，舊恨未忘懷，腦海重欣然啊，堪笑你目光太淺短。呢個趙國皇孫慘受凌辱在當前，恨不得將你剖心來細驗啊！六爺，你唔好啦，前仇滾冤，殿下爺你莫牽，憂傷不戰，君因喪約未曾見面，
青實太酸，可貌被殺黃泉。娘娘你太狠，將你媽媽受害，佢歸離劍，我抱兒子出關外。行舊啱變，傷心又見你哋重見又現。唉，呢啲血海深仇，我而家先講俾你哋聽，希望你哋大家和好如初，好原諒啦。莫為我惜前言，何必將勞怨是非生生。講啦，佢落都落啦。請君爐火上鼻尖，一點神話難避免。問雞鳳門遭凌辱。4點鐘啊！